喂，翻嚟講第四場啊，緊貼住上一條影片啦。嗱，如果未睇上一條影片，去翻睇上一條影片先啦。咁啊，頭三場會喺上一條嘅。嗱，呢條影片多數係3場，4到6場啦。我唔肯定啊，咁睇下講到後邊睇下時間充唔充裕，再決定呢條片係講幾多場啊。因為就有時內容呢啲嘢都好難講嘅，未必話講得晒嘅，可能要分多條片都唔出奇啊。咁但係提翻大家就係會有3條片嘅，多數啊，度馬片3條嘅，呢條片係4到6場，7到9場會下條片，1到3場前面已經出咗㗎啦，咁啊可以去翻我個頁面度睇翻啦，留意翻呢個頻道。係新頻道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訂閱，記得訂閱翻。如果唔係，你會錯過好多嘢，亦都會錯過埋聽日最重要、大家期待已久嘅度飛直播。因為度飛直播睇到嘅嘢真係好多，亦都可以捉埋究竟邊場會爆冷，非常之誇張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講馬啦，我哋講第4場先啦。嗱，今場其實就都難揀嘅，我覺得。我自己就好中意隻6號嘅本來啊講明先啦，翠湖烈風6號馬嗱，贏完再試閘上場贏到好犀利嗱，我自己本身就預呢隻馬仲有，但係今次12檔好難跑，睇佢跑法唔可以呢啲檔位跑得好，咁當然佢可能超班自己外檔追晒殺晒唔出奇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啲睇佢點樣去發揮啦。但係你話揸膽呢，即係上條片講咗噶啦。上名率高同頭馬率高係兩回事嚟嘅。你覺得佢係呢場最勁嗰隻馬，唔代表佢係上名率最易嗰隻馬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有時即係我啦，我又唔買 Win 嘅，我中意買 Q 買 F4 買 Marty。我隻膽我中意揀嘅膽呢嘅性質呢係最易上名嗰隻，而唔係最易贏嗰隻。OK，咁啊，所以就呢隻翠湖烈風。馬係犀利嘅，我覺得上場呢個姿態部署都似再試閘，但係檔位唔係好爭氣。咁另外咩注意11號雪卡福星，之前試閘第一未上名，今次騎師有拍閘，上次冇呢招，咁啊呢隻雪卡福星有機會係今次可能要諗雪加福星係啊。咁啊另外12號嘅海洋帝君試閘幾好，第6，唔好睇佢第6，但佢追勢不足。OK， 咁啊，另外就係埋門啦，佢啊2跳1集好密嘅，即係呢個2跳1集佢做到係1個禮拜內咁樣做晒出嚟咧，好誇張呢件事。咁啊，似徐石嗰啲趕進度嗰啲功夫，我覺得有啲似部署爆，我覺得2仗內會有嘢睇到。呢隻海洋帝君今次抽好檔，隨時爆你，即係信都唔信咁樣就出咗嚟啦。咁另外就係4號踏雪尋梅啦，嗱上次早飛分析有提過佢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即係如果一直有跟開，我應該會記得呢隻馬名噶。我都唔知佢咩嚟㗎，但係今次呢，韋達3跳，上次得1跳㗎咋，明顯係唔同晒嗰啲嘢。咁所以今次亦都係即係可能有機會爆冷嘅一隻馬之一啦。咁1號嘅方唐武士就好啊，落班首本嗱有跟住我啱啱頭先1到3場嘅一嚟到啊，係咪好似第2場似曾相識啊？嗰場啊方嘉柏就配布文就落班就即刻大千氣象就跑首本，今次都係啦，一落班轉翻首本路程就1200米嗱，同程6 win 8 pay 啊，遠超其他馬匹嘅，咁所以呢啲馬呢，犀利嘅。咁另外同場做啲咩值得注意啊？其實隻金運來呢，上次好犀利嘅，唔係上一次好犀利，上次唔犀利嘅。前一次啲飛同埋個走位都細，上次唔知跑咩出嚟啊！上次唔知跑咩出嚟咁啊！呢場其實好難揀，我覺得都唔係咁容易咁，但係就咁啊唔容易，我哋都要度啲嘢出嚟噶嘛咁啊！因為你就算你講話咩紅錢道啊8號馬似㗎啦，係咪？跟住7號心愛的呢隻馬之前話有嗰注飛叫做咩？叫做落波飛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咁啊奇奇怪怪，嗰次都係7號冇記錯，好似又係7號。咁啊跟手就係跑得好快啦，呢啲啊一檔跑開又好噶啦，時間偏快1:09秒64，即係大師啦3檔亦都係唔差啦，係咪先？亦都係贏過同程啦。維港激流呢隻馬唔係呢個檔位上揸膽啊，上次咁樣無啦啦抽入去抽來抽去，入面最上次佢蝕晒㗎。因為上次佢係本身想中間出冇位再拉入去，佢蝕咗好多位，都跑得幾好啫。維港激流咁啊，都係即係你覺得今場要揀嘅馬之一嚟嘅，所以其實今場有啲難揀。咁如果你話邊隻好少少呢？可能諗翻隻潘頓咯，係咪啊？諗翻隻潘頓咯，即係畢竟隻馬可以放。咁你個檔位我可以無視你先，你由你放出嚟咯，睇下放唔放到翻嚟咯。咁呢啲又穩陣少少叫做，一係就你
如內檔幾好嘅，跑得好快啦。5號馬呢啲就即係其實佢之前落班已經係試好晒㗎啦，不過係稍為隻馬真係唔係好夠準係啊！你金運來太飄忽啦，唉！上次我揸去做膽啦，俾佢玩死我，即係呢啲馬。但係同程3 win 嘅，即係喺呢個1200米入面，佢都叫做係偏好嘅馬係啊！你方唐冇事啲呢，你太過耐冇跑得好啦，所以你問我敢唔敢揸膽？唔敢。但係佢落班係真係為咗跑呢場，因為其實你睇翻佢今季成季呢，跑嗰啲都唔應該係佢跑嘅路程嚟嘅，因為隻馬就係要谷草千二，佢今季全季沙田同埋泥地周圍輸，而家一落班即刻跑翻首本，你成個 form 係似嘅，拖一定要拖，膽就唔敢講啊，膽就唔敢講，即係你問我會覺得跑得好快，呢個咩5號馬跑得好快，8號馬紅錢道。紅錢道睇下嗰個離唔離放，離放紅錢道，唔係話好離放嘅話呢，5號守好位，黃金波 set 位啊，一追就有㗎啦。呢隻馬上場快末段嘅，即係跑得好快，同埋今次佢整個一檔呢應該幾合跑，因為佢上次入 Q 就係一檔，隻馬一檔係啱跑，其他馬唔係話唔得啊，但係你太堅密啦，好多嘢都呢場其實難㗎，呢場其實難㗎，咁啊大家睇下去點樣去諗啦，即係你問我諗一係揸5膽，一係揸8膽。係啊，腳嗰啲好混亂啊，係啊，自己再度佢睇第5場。第5場咩？注意下睇翻啲閘先啦。4號馬寶城至好新馬嚟嘅，試3個閘都幾好啊。6號嘅勝在當下啦，啱啱試過閘，雖然第5啫喎，但係其實佢輸唔遠，輸個零馬位啊。咁啊，亦都係操練上好奇怪啊！埋門用周俊樂，上次埋門助手，今次明顯係加強咗，即係馬上場已經係即係懶懶地跑咗個第4，今次絕對係有機會呢係即係爆爆地嘅。今次而家整個咩啊15倍俾你，上次唔係冷，sorry，上次係4倍嘅就唔好意思啊。上次跑過第4，今次可能冷冷地15倍，有啲嘢睇，又個檔位都唔差4檔。咁啊，另外就係8號啦，美洲狼同埋呢個10號馬嘅起馬咁啊，試閘都係走勢一般般嘅啫。嗱，依個閘勁啦，12號大千絕塵個閘就跑第2，見到佢追上係追得幾犀利。今日2隻大千留意翻，前面有隻大千起象，睇下嗰隻係咪度。如果嗰隻唔喺度呢，依隻一定喺度，一定要喺度。咁你冇理由你出兩隻都唔見噶嘛，係嘛？依隻都似㗎，大佬，依隻全場最快時間1分09秒62，呢個大千絕塵。如果唔係依場有2隻，我覺得真係好惡嘅馬呢。呢隻大千絕塵都馬膽之一嚟㗎啦。即係我覺得呢場都係心裏有數啦，心裏有數同埋隻加州本事呢個上場翻版 Q，其實今場都係一樣可以好。尤其是加州本事，其實加州本事上場贏得好出色㗎。上場佢都自己放翻嚟，你見嗰場唔係話好離放㗎咋。後邊嗰啲咩長勝力區心裏有數啊，良言一句全部追㗎，佢頂翻嚟，同埋佢頂翻嚟之餘，你唔好睇佢贏少少，你同即係跑第2嗰隻比咪贏少少咯，你試下同第3、第4名嗰隻比，拋咧後面個幾馬位㗎咋，咁你而家加咗榜，其實你隻加州本事，我覺得上場嗰個唔差㗎嗰個姿態，咁你今場點樣揀？我覺得2隻膽。都係加州本事，心裏有數，心裏有數你咪睇咯。啱啱加州贏完又加晒榜又成啦，咁你心裏有數咪抵玩咯，係咪先？又整個好檔用翻杜遠恩啊，整體都似樣嘅。心裏有數，我會再行前少少添。同埋呢隻馬呢，之前試過一次，我唔知睇大家嘅，我記得我話佢唔知99子備忘係嘛？90幾啊，唔記得90幾啦。之前90幾子上唔到名咁啊，今次上次已經係要保重，上次條單 Q 喺個谷度俾晒大家嘅，我記得到咁啊。跟手係呢2隻揸膽㗎啦，有咩馬要注意翻啊？宜昌精神啦，宜昌精神其實我都其實幾次都係話呢隻可以行膽啊，都俾大家。今次潘頓騎咁睇下係咪有啲好嘢喺度啦。咁但係腳啦，呢隻馬始終不穩定，我覺得呢隻馬不穩定。大千絕塵啦，啱啱講咗2隻大千，呢隻馬就要試埋閘，一定似。勝在當下最佳冷腳㗎啦，15檔。喂，講真上嚟4倍，而家俾個15倍你買唔買啊？係咪？4倍啫喎上場，而家15倍喎。其他馬缺一劍咯，可能即係落翻班之後，其實呢個路程係佢首本嚟嘅，上場都跑得近嘅。呢隻馬都可以諗，但係個檔位爭啲，個檔位爭啲。4號買呢個寶城有機會，因為寶城中意爆冷，而家熱熱地，我唔知得唔得。但係整體嚟講，你見佢新馬試閘幾好。
咁啊，你講啲咩仁者傳承唔識佢真係落班睇下有冇少少變數啦，叫佢有個落班喺度咯。其他嘢唔使點睇，我覺得今場都算係簡單，範圍都算少，都冇咩特別嘢覺得即係要注意嘅。係啱啱講完嗰幾隻好似講晒㗎啦已經。係其他你嗰啲你8啊10啊嗰啲試集咁樣樣，你點諗佢啫？係咪先？百里旺咧之前試過有飛。之前個集都幾好，試過快末段，即係或者如果你話邊線少少百里旺，可能有少少嘢睇，其他真係諗唔到啦。係啊，如果你話揸膽揸邊隻，唔係3就揸11會好啲，係在於起碼上場喂佢13同11佢哋兩個叮當啊嘛。咁你叮當完之後，你嘅3加咗榜，你11都有，但係你3係贏啊，大佬，3係加分加5分啊，大佬，你11加2分啫喎，係咪先？你打多次11都抵玩啲，同埋11佢嗰個跑法嚟講會好啲，因為11嘅話即係心裏有數啦。佢上次11叫442，呢啲叫咩啊？呢啲叫黃道跑法啊，睇住嚟食啊！呢啲跑法係最抵玩嘅，即係你尤其是揸4連環膽啊、揸 QP 膽呢啲，全部都係抵玩嘅。因為你加州算係咩？加州本事算係純放頭馬。一係放，一係有晒，一係就冇晒，一係斷晒。所以其實呢啲馬買即係揸膽，其實係冇話心裏有數揸膽咁抵玩咯。因為佢個跑法問題，你放頭你好易俾人燒死，後追都係啦，後追好易塞死。所以其實通常即係我自己覺得啊，膽嘅話，一係咧就即係嗰啲睇住嚟食嘅馬，一係咧就你居中少少都唔緊要嚇。但係你話咩大後追就唔好搞啦。或者你大放頭都仲可以好啲，即係如果你估到佢慢步速嘅，你見到冇咩快放馬嘅，你放頭嗰隻可以諗嚇。但係你後追馬呢，你無論咩情況後追馬都係好難買，因為你越擺後邊，代表你前面越多位，越容易塞車，越多變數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場講住咁多先啦，講第6場。呢場其實都係比較難嘅，因為其實講緊係2200嘅經驗嘅馬呢，其實係唔多，唯一上過名2隻。5號都靈福星同埋隻8號嘅盈益線，咁但係講緊呢2隻馬都唔係話近績跑得話幾好嘅馬，你唯獨你8號可能好啲啦，盈益線啦，你都靈個閘唔靚，可能盈益線會好少少啦，即係呢2隻做個比較嘅話。咁啊，另外就係發財先鋒個閘幾好啦，之前試10贏3個幾馬位仲未上名啦。青雲龍區試好個閘嘅，試閘第4留前鬥後追好多啦。咁啊，另外操練方面有咩注意？紅海勁啦，咁啊埋門何澤堯操啦，上次做助手埋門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唯美主義啦，今次潘明輝操，上次埋門就用助手啦，咁啊一樣 case 啦。浪漫戰神啦，今次報文兩嘢，上次得助手嘅啫，咁所以就浪漫戰神呢個可能有得諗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龍紋邊影其實好似嘅，但係真係加程太多啦。班德利連跳3次，上次冇咁密嘅，其實即係龍紋邊影都係好嘅。嗱，今場真係老實講，我相信講到最後都唔係話有個好嘅結論嘅。但嗱，勉強講3號奔放2000米有沙田經驗，谷草式跑放頭，睇下你放到幾多翻嚟啦。可能係奔放最好。你5號嘅冇近績好似一般般，我唔敢揾翻隻都靈福星。我覺得都靈福星即係你個閘都有啲不似預期嘅話呢，咁我覺得就依場就對佢有啲戒心嘅，即係都靈福星。咁啊，再講就係盈益線啦，盈益線起碼叫做即係2200跑兩次都有。今次用翻希偉森，因為上次2200用希偉森，所以其實都似嘅盈益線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今場揸膽點樣揸，一係3號奔放，一係8號盈益線，係呢2隻揀嘅啫，我唔會第3隻揀嘅，我覺得係呢2隻揀嘅啫，係啊。咁有啲咩馬注意翻？你諗下邊個啦？發財先鋒啦，因為佢之前試嘅時候跑第1嘅，試完之後仲未上名，嗰場贏3個幾馬位，試完仲未上名。跟住你話路程方面，佢以前2400跑近過，沙田2400跑近過，所以你照計個路程呢，今場2200可以到咁，但係當然啦，你話個能力問題即係都唔係點上名嘅。今季上一次嘅2000米上一次名嘅，跟住就冇咩嘢睇啦。即係呢啲馬可能隨時好勁，咁你始終你8歲老馬，你咪可能最後一擊咁樣咯，係咪？咁另外邊個都有啲嘢諗嘅，即係青雲龍區呢隻馬其實就不嬲都係長途，即係佢係長途種嚟嘅。咁而家有個閘幾好嘅話，咁亦都算係有個棄騎信號啊，係咪先？田頭棄騎12揀10，咁睇下有咩睇啦。咁其他好難講呢場。浪漫戰神啦，以前2000上過名嘅，即係嗰陣時爆冷啦，即係都唔係冷嗰陣時9倍初出第2鋪。
咁啊而家就即係啲操練哇改變晒喎，係咪？咁之前2班上名啦，而家3班啦，咁都有個機會喺度嘅。龍紋邊應該我唔知啊，真係有冇咁長啊呢隻馬？2200得唔得啊？即係我覺得佢1800都好勉強啊，我覺得呢隻馬1650嚟㗎。你睇下隻馬3勝1650，咁即係1650馬啦。但係最近幾場跑1800喎，咪輸咯，係咪？可能落翻1650咪贏咯。但係佢又偏偏再增程2200，好難揀。如果你問我呢隻馬，我唔敢揸膽咯。即係你話勁唔勁嘅，睇操練咪勁咯。所以膽都係咩㗎啦？還原翻我哋最穩陣嘅3號奔放、8號盈益線啊，冇啦。我覺得膽係呢兩隻啊。咁你腳嗰啲就自己再諗諗咯。其實即係你話咩浪漫戰神啊、龍紋邊影、發財先鋒、青雲龍區啊，都係我認為範圍內可以嘅。甚至都靈福星啦。係啊，因為呢隻馬畢竟講真，呢場入面得佢識贏嘅啫。都靈福星，但我係唔中意佢近績同埋嗰集，咁大概係咁樣樣咯。咁今日呢一個環節講咗咁多先啦，講咗呢個叫做4到6場，咁啊7到9場下一條片再講，拜拜。